大家好，今日咧要同大家拍攝嘅咧就係我去嘗試維修呢一架嘅港鐵電動列車啦嘅模型啦，係啦。咁喺呢度咧想首先多謝咧送呢兩架車俾我嘅網友先，因為咧係啦，呢兩架車咧係一位網友咧免費送俾我嘅。咁咧就佢送俾我嘅時候，呢一架係喐到嘅啦，呢個 A train 咧機場快線係喐到嘅，係啦，俾大家睇。咁係喐到嘅，咁但係咧呢一架咧就已經喐唔到啦，刪咗呢個先。呢架咧就喐唔到嘅，係啦，咁就喐唔到嘅。咁咧就所以而家咧我就想喺呢度試下修理呢一架嘅 M train 啦。哎呀，係啦，咁俾大家睇下係 M train 嚟嘅，喺度都順手影一影架車啦。咁係架 M train 嚟嘅，唔知佢行緊邊條線啊？因為咧冇嗰個目的地啊、車序啊、車身編號啊，各樣都冇，咁所以咧唔肯定佢係邊條線嘅車。咁啊，呢個就好明顯係機場快線啦。咁啊，車序係008嘅 E110嘅車廂，冇錯啦，幾可愛啊呢個電動車個設計，即係同嗰個回力車係好唔同嗰個設計。當然大家都係 A train 啦，咁但係就呢一架反而仔細啲，因為佢有個車序同埋有埋個車廂編號啦。呢一架就冇咁樣，仲要有個核突香港印咗喺個唔適當嘅位置咁樣啦。我唔再睇呢架咁嘅嘢，真係黐線！我覺得呢個系列咧，大家有興趣睇翻我舊嗰啲介紹片咧，成個系列咧嗰啲目的地啊嗰啲各樣印錯晒位。即係雖然以玩具嚟講佢係幾得意咁，但係嗰啲嘢，即係嗰啲印嘅位置，即係啲車序啊、啲目的地嗰啲，可以做得更加好啦。我覺得係咁，我哋而家就開呢架 M train 睇一睇先。呢個電動車咧都出過好幾個批次嘅，係啦。咁啊，頭先我喺片頭咧，喺片頭咧 show 嘅嗰一個路軌咧，就係同埋嗰啲配件咧，就係嗰位網友連呢兩架車一併送俾我嘅。咁喺我即係整好架車同埋清潔好嗰啲配件嘅時候咧，我可能再拍一條片同大家影下即係呢兩架車嘅運行嘅情況啦。咁而家開咗個下邊個盤先，佢入邊嘅情況睇下先。佢嘅電力來源喺邊度咧？睇下先，呢度有啲頭髮啦，有條頭髮喺度掹咗佢先。等我研究一下先。係啦，咁應該。啲螺絲放入呢度咧，係有一個應該放電嘅地方啦，我相信。只係啲3A 電4號嗰隻咧，真係。睇下先，我而家放喺呢度。好似有少少滑牙，不過都轉到出嚟。睇下先，
睇下佢用咩電嘅先。哦，原來佢入邊係冇電嘅。咁我唔知佢入完電之後咧係喐唔喐到就唔肯定㗎。不過咧可以試一試。因為咧其實嗰位網友送咗嘅時候都有講過話架車係壞咗，咁我懷疑可能其實未必關啲電事，即係我試下入咗電睇下得唔得先。如果唔得就可能係其他問題要再修理。好似都唔得喎，睇下先。好，咁我哋繼續清潔架車。係啦，咁咧就因為咧已經入咗電啦，同埋就簡單睇佢嗰啲接駁嗰啲位置咧，就睇唔到佢有咩問題，可能要重新駁嗰啲電線。咁但係我依家就冇啲架撐喺度，咁所以咧就暫時咧只可以清潔好佢，然後冚翻埋。咁下次再同大家拍嗰啲修理嘅片咁樣咯。係啦，咁啊陣間都會同大家冚翻埋佢先嘅。不過依家就清潔埋少少先呢度，因為呢個 M string 咧就多層啲。我見個 A string 咧就最後都係插唔到，因為佢有一粒螺絲滑咗牙。咁但係 A string 咧就喐得好好，咁所以咧就唔搞佢啦。係啊，喐得好好咁啊！下一次嗰條片咧就可能同大家整翻再試下修理呢一架 M string 啦。另外咧就用埋嗰啲底板啊配件同大家拍佢行車片段嘅。咁啊，埋呢度先啦。咁而家咧裝翻冚架車先。呢度有啲污糟，抹咗佢先得咯。裝翻呢個位啦。
基本上應該係呢一個位出咗問題，我要攞翻啲架撐，跟住試下再裝冚過，睇下可唔可以解決到，即係咪我諗嘅嗰個問題。而家冚翻埋架車先，首先就我啲位裝就唔好裝好少少先。咁樣咧，轉翻個碌出嚟。好啦，今日咧嘅介紹咧，同埋呢個嘗試修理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啊，今日個結論就係咧，同大家睇咗佢入邊個結構啦，同埋清潔咗佢入邊咁樣咯。係啦，可能我要參考翻咧，我之前嗰啲電動車嗰啲入邊嘅結構，因為我之前都有啲19啊嗰啲電動車。咁可能查翻嗰啲嚟睇，因為咧呢一個滑咗牙咧，就我要研究下可以用咩其他方法去開佢。如果唔我就可以參考翻咁樣，睇下去重新駁嗰啲電路咁樣啦。咁啊，不過依家手頭上都冇嗰啲工具，咁所以都係要再下一次先同大家做到呢一樣嘢。係啦，咁啊今日嘅介紹咧，同埋呢個嘅清潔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多謝大家收睇。